歡迎大家收睇城趣 TV 啊！嗱，咁今日咧就係4月26號，而家嘅時間咧就係晏晝3點幾。咁而家咧我就嚟到呢個尖沙咀嘅星光大道。咁而家咧就天陰陰嘅。咁因為咧復活節完咗啦，過完之後啦，咁到5·1前夕啦，仲有幾日。帶大家嚟睇下尖沙咀星光大道而家喺呢度嘅人流情況啊！而家一路向前行啦，一路沿住星光大道。咁望下海邊啲白頭浪先，你睇下，其實都幾大風下㗎。你睇下海面，睇啲白頭浪。對面海咧都仲有啲陽光嘅，幾大風㗎。咁我哋向前行啦。今日星期六下晝咧，呢度星光大道都幾多人流嘅呢度。多數都係啲內地遊客㗎啦，因為5·1前夕啊嘛。佢哋起碼有差唔多1個禮拜大假㗎啦，佢哋，因為佢哋內地又冇復活節嘅。我哋呢個啱啱過完復活節啦，而家你睇到個海面咧，啲船隻都唔係咁多，都有好多內地遊客坐喺度，仲有企喺啲海邊岸邊度睇海，仲有好多人打緊卡影相，一路向前行啦。呢啲賣嘢嘅小食亭咧，都冇開，可能晏啲會開㗎啦。都有1·2檔開咗嘅。呢部汽水機啊，呢間百貨公司咧，個門口粉飾得幾靚。前有個公仔，有個熱氣球公仔，zoom咁樣鏡頭影埋俾大家睇啦。再zoom緊啲啦，個熱氣球上面呢個公仔都影埋俾大家睇啦。有個人喺度打緊卡影埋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前行。真係一路打落去都有人喺度行星光大道咁樣，有人喺度坐緊啦。之前嚟咧，呢度都未擺凳喺度嘅，都未擺啲嘢俾人坐嘅。而家就擺咗啲嘢俾人坐啦。
唔知佢係咪啲廣告公司擺落去暫時啊，定係會搬走㗎啦？咁就唔知㗎啦。遲啲會唔會擺到呢啲咁嘅白色燈就唔知啦。見個天就好似想快落雨咁啦。咁我咧都唔再行前落去啦，我都驚落雨啊！一陣間前面都係一路都有人㗎啦。帶大家睇住咁多先啦，我都驚落雨啦仲好大風添，而家呢度。嚟啦，吹到啲人件衫都喐下喐下。呢段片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咧，就記得訂閱本頻道咯喎，仲有追蹤埋本頻道嘅 IG 咯喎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